嚟，係寶哥，今 hello 日又煮啲咩咧？今日就煮一個好懷舊嘅。我唔知依家咧 ，Johnny，我唔知你有冇見到酒樓會唔會做呢個餸咧？嗯哼，以前你就好興嘅，以前咧我入行嗰陣好興嘅，呢個叫海味啊，係瓜鋪。各位老友記，如果有冇見到啲酒樓？依家香港酒樓咧，仲有冇做緊咧？即係海味扒瓜鋪咧？以前咧，我入行嗰時咧就好興嘅喎。啊，咩節瓜啊、冬瓜嗰啲咧，好興嘅喎。依家不過依家我哋依家天氣咧，呢個時候咧夏天咧啱好咯，係嘛？好，我哋介紹下材料先。呢個節瓜啦，啊節瓜3條，係啊你人多咪多啲咯，人少你就2條3條冇是但啦。呢啲土友。係啊！呢啲勾蝦仔，係呢啲你中意咪攞啲瑤柱仔又好咩都好啊！呢啲我哋用藥絲嚇，咁你中意落藥絲又得，中意落絞肉都得，絞肉啊嚇！如果簡單咧，咪絞肉咯，係咪先？肉碎咯，肉碎咯，係咯。咁啊，乾葱咯，蒜子咯，薑咯，咁啊，北菇咯，同埋甘筍咯，撞啲甘筍落去比較好睇啲啊！咁我哋首先嚟講咧。搞掂呢個節瓜先，好扣好咗，咁我哋先再整呢個嘢，好嘛？咁啊個流程比較快啲啦，好嘛？唔知係咪依家啲即係年青人咧嗰種飲食即係飲食嗰啲習慣咧，係咪改變咗咧？嗯哼，我又唔即係我哋唔夠膽講嚇。嗱，通常嚟講咧，你呢個咧刮又得，刮就青綠啲，咁樣刮咧啊。即係你冇刨一刨咧，佢嗰啲變咗啲咩噶咯喎？我哋刨一次俾啲老友記睇下。好啊嗱，如果你一刨，係咪變咗咁樣啦？嗯哼，啊，即係以前咧，我哋全部都係攞嚟刮嘅，咁樣刮，嗱咁樣刮啦。OK，嗱，佢因為有陣皮咧，佢咩噶嘛？即係尤其我哋咧，以前啲酒樓咧做啲節瓜鋪咧，一定刮嘅喎，唔好刨喎，一刨咧呢個嘢咧好腍嘅喎，嗯，係嘛？變咗腍劈劈嘅咯喎，啊依家。係啊，即係有要求嘅，嗯哼，即係有要求咧，佢咁樣就會攞咗個倒，即係個倒咧，即係話咧睇下個比例啱唔啱，前後比例。以前咧，不如咁講嚇，我哋不如咁講改咗佢啦，不如咁講當呢啲咁樣改咗佢係咪？係啊，嗱咁樣切落嚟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以前咧就會企你啲，就咁樣剷咗佢嘅，即係咁樣中間呢個唔要嘅。係，哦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呢個中間唔要啦。嗯哼，咁樣咧有要求嘅就會咁樣嘅。我哋話去咗入邊嘅狼，唔係，咁啊佢收得比較企理啲嘅，因為以前啲酒樓咧嗱咁樣，嗱咁樣啦，係咪？嗯哼，出嚟咁樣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樣咧，佢意思即係酒樓咧做咧咁樣，即係呢個前面咁長，後面都係咁長。明白，啊咁樣嗱，我依家整咗一次俾你睇先嗱，以前咧係輕輕你咁樣嘅，即係意思咁樣咧做咧，等佢容易入味啲，同埋上面咧有個花嘅，嗯哼，咁樣咯，啊咁樣嗱，咁樣嗱，不如咁講嚇，嗱依家咁樣啦，即係個意思即係話咁樣一定要齊整嘅，係，咁你依家有時咧，你屋企做咧，有時咧節瓜咧唔需要咁標準啊嘛。嗯哼，即係意思即係話咧，你長短冇所謂啦，自己食啫嘛，嚇咁樣 ，OK，好，就咁啦，嚇。少少薑絲，係啦，咁啊蒜子、乾葱，薑絲幾多度啊？薑絲呢個好少啫嘛，半兩啊？半兩度咯，切啲乾葱片啦。我哋炸好咧出嚟，炸咧嗰啲肉咧就鬆化啲，好食啲。如果真正咧講到屋企咧，就唔使炸嘅，就咁炒佢。好，好啊，費事拉油。跟住話，喂，我哋啲蒜子咧又可以咧，等佢容易出味啲，一開熱。話時話啲鮮油同埋呢啲乾魷魚同埋蝦米點處理啊？一陣都要炸一炸。要炸一炸，攞翻嚟又浸一浸水係咪啊？浸一浸水洗佢就得。係啦，浸佢10分鐘到咯，差唔多咯。差唔多咯。夠唔夠10分鐘？夠啦。係。濕濕地得嘅啦。乾瑤柱就要蒸咯。乾瑤柱你蒸一蒸就好快嘅。係咯，唔係都要蒸8個字咩？唔使，
半個鐘。係啦，你浸咗佢有2-3個鐘頭咧，鬆咗啫，好快脆啫。係啦。啊，咁啊爆一爆佢先。好啦，落少少嗰啲乾葱，落少少乾葱落去香啲嘅，即係煮嘢啊。落埋蝦米，係爆一爆啲蝦米佢，蝦米一樣啫嘛，同啲兔友咧一樣啫嘛。你嗰啲浸咗水，浸一浸水，洗啲沙就得嘅咧。所以你咁樣咧，如果你咁樣爆一爆咧，咁樣再炒嗰個節瓜咧，應該個味道咧好正。好啦，我哋倒起佢先。再重新入翻少啲油，好，嚟倒埋呢落去，炒佢先。即係我哋做翻屋企個簡簡單單咧，唔拉油，咪拉油比較實啲嘅，節瓜冇咁易爛嘅，同埋佢又青綠啲嘅。跟住咧落少少薑絲，我哋頭先啊切咁多薑絲咧，攞一半，留翻一半一陣間先。好，係啦，好，Judy小燈落埋呢啲落去，跟住咧我哋依家落少少紹酒，啊。有魚露嘅，可以落啲魚露落去，賺一圈到。好，跟住炒佢，好香。係啦，即時調出個海鮮嘅鮮味嗰度。再嚟，跟住隨即我哋放翻啲湯。如果你有湯咪放湯咯，嚇。冇湯就放水或者雞湯。冇咗雞湯又好，清水又好，冇所謂啦。呢度實兩度，唔係呢度8兩度啫。跟住我俾多少少，即係12兩度啲湯啦。嗱，如果有冰糖咧，係對唔對？有冰糖咧，就落一湯匙落去。你落一匙羹仔啦，一茶匙。係啊，一匙羹仔，一茶匙。落少少落。咁啊，佢炆出嚟啲節瓜咧，佢爽啲、快啲咁樣腍咯。咁啊，轉頭先嗱，我哋依家搞埋其他啲怪獸，有佢炆嚇。好。即係我哋而家切咗，係咪呢啲夠啦？係咪？係啊。啊，嗱呢啲切好晒，乾葱嗰啲有啦。我哋切埋呢個菇絲嗰啲嘢啫，切翻少少。如果有甘筍咪落咯，冇甘筍冇所謂啊，你落唔落都冇乜所謂嘅。啊，攞嚟打卡就落一落咯。係啦，冇錯。佢落少少落去，靚仔少少咯，即係等佢裝飾咁咯。啊，撞一撞啊，有時啲埋相都要啊嘛，就咁咯嗱。咁啊冇啊，攞啲青黃椒咯，紅黃椒咯，紅黃椒彩椒啊，係啊，啊切啲北菇絲咯，彩椒都得嘅係嘛？彩椒聽下啲色啫嘛。彩椒好似佢有陣椒味咧，會唔會蓋咗嗰陣即係點講咧？嗰啲海味嗰陣味咧，會唔會㗎？都會嘅。彩椒始終有啲青椒嗰陣咧，係啊，佢本身有啲特性嗰陣味。搞掂。嗱，我哋呢隻係熟北菇嚟咯喎，即係熟咗噶啦。嗯。即係浸咗水，洗乾淨佢。攞水煮過嚟。係啊，揾啲水飛過嚟煮過嚟。嗱，基本上搞掂晒呢度。北菇煮幾耐到啊？10分鐘，咩都夠。10分鐘唔得，乾嗰隻唔得。煮起碼嚟講咧，如果我嚟蒸啊，如果通常我嚟蒸咧，蒸9個字咯。咁耐。啊，飛水蒸，唔係佢北菇嘅乾啊嘛。係啊。你如果你唔係9個字咧，9個字咧，至1個鐘頭即係蒸一蒸咧，佢冇咁腍啊。佢嘅中間嗰度，北菇嘅乾嗰度咧，中間嗰度咧，佢即係好韌啊。係咯。嗱，所以你聞到啊？嗱，依家有陣瓜味係咪？佢又有啲蝦乾味。係嗰啲蝦嗰啲味啊。咁你依家咧，不如咁講啦。嗱，依家你可以試一試佢。你想唔想試下？嗱，依湯本身我哋湯都有少少底味，同埋落個魚露啊嘛。依家都爭啲嘅，咁你可以落少少鹽都得嘅。或者你唔想落鹽嘅，就咁落多少魚露都得，或者蠔油都得。
蠔油咧，不過冇咁早落，我建議咧蠔油最尾先落。係如果你比如咁講啊，想食濃味嘅，你可以落鹽落少少鹽落去。 ，OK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想食鮮味嘅，你可以落魚露。咁你可以唔使落嗰啲鹽啦。咁我哋依家兩溝啦，好嘛？好係啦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落少少胡椒粉，少少胡椒粉，唔使太多。呢個燜咧都要燜嗰啲咩嘅喎，10零分鐘喎最少。係嘛？係啊，如果唔係佢唔夠腍啊。哦，咁你可以生細少少。咁係啊，生細少少。咁啊，依家你燜咗咁上下咧，嗱呢啲湯咧出嚟，千祈唔好倒咗佢喎。我哋轉頭就用呢啲咁餵嗰啲湯，就埋翻個芡。咁你咪原汁原味咯。係啊。喺屋企咧唔需要話太過，我做得好似好清，即係比較靚仔嘅。我知點解你話而家冇人做呢個菜啦。梗係啦。咁耐。唔係，係咪？以前啲酒樓咧唔會話耐嘅。點解佢一路都要時間？佢咪揾個煲啊，或者蒸都得噶嘛。係啊。就係因為我哋蒸咗佢先。係啊，蒸咗佢都得噶嘛，你明啊？咁你可以試，出嚟可以試下咁樣咯，篤一篤佢。嗱，如果中意食腍身啲嘅，仲可以，即係腍。如果比如咁講啊，屋企比如咁講有啲老人家嘅，可以腍少少。如果一般咧都 OK 嘅啦。嗱，而家你可以篤咗就得㗎啦。不過腍少少咧，你食落去咧就係咧點樣講咧？即係好似開心啲。唔係開心啲，即係食落去咧，感覺上咧好似舒服啲，唔係好似硬刮刮咁樣。係。我哋依家燜咗10幾分鐘啦，係。差唔多12分鐘到啦，應該15分鐘至20分鐘到啦，就 OK 啦。都 OK 嘅啦，係啦。然後呢啲再炒。一陣再炒佢咪得。OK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整呢個之前咧，我哋咁樣砌好晒係咪？我哋又可以咁樣嘅，嗱，我哋咁樣嚇。係。吸住啦，吸住佢先，又可以保溫。咁啊，我哋即時整個汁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依家咧，你倒起呢個嘢先，唔好倒咗佢喎。係。用翻呢個湯嚟原汁原味整嘅喎。我洗隻鑊先嚇。燒興隻鑊先。最重要一定煮嘢都好，咩都好，燒興嗰隻鑊。猛鑊陰油。我哋頭先留翻啲乾葱片啊嘛，等佢再爆一爆佢香好多。好。嚇！即係做嘢咁辛苦，梗係食嘢梗係食好啲啦。啱啊。啱嘛？尤其對住自己屋企人係嘛？嗱呢啲啦，可以爆一爆佢。係啦，你橫掂咧，即係炸啦，咁咪爆一爆佢咯。我家姐姐煮嘢食都好食好多。係嘛？有你咁樣教導佢啊嘛。冇啊，直接掉你啲片俾佢。係咪？咁犀利？梗係啦。你聽下煮呢個。姐姐話唔識煮，我冇邊度有得唔識煮啊？字幕都俾埋你啦。好，出嚟係咁。嗱，落埋薑絲，係落埋啲肉絲去。啲肉絲咧，我哋通常攞啲新鮮啲赤肉嘅。幾多落個肉絲度？熱一熱佢啫嘛，好少啫。你用我呢度，通常嚟講差唔多1、2兩度啦。係咯。跟住落埋菇絲。跟住爆一爆佢，爆開佢。哇！你轉頭你又知道。觀眾如果屋企有姐姐嘅話，可以彈下寶哥啲片俾佢哋睇噶。啲字幕有晒印尼文嗰啲噶啦。咁菲律賓姐姐就可以睇英文咯。嗱，好，跟住咧斬一斬酒，係啦。跟住放埋呢啲落去，瑤柱都可以放埋落去追嚟，跟住咧，好香。係啊，你炒佢先，跟住落埋呢個，係。呢個咧，呢家咧你就唔夠湯嘅，你可以加翻少少湯落去，係。加翻有冇得2、3兩度咧？你可以試一試啦。可以試一試啲味，係啦，自己試下。
依家得個得個鹹味，味咯，你可以落少少糖和一和佢，咁咪我唔同咗噶啦。嗱，係咪？少少半茶匙糖，係啦，咁你一匙羹仔到嘅蠔油咧，嗱咁樣好有啦，蠔油啊，哇咁快就搞掂啦，話咁快搞掂啦，咁咪差唔多咯喎。好可以埋翻少少豆粉落去，少少就得啦，係啦，少少生粉，少少嗱，慢慢落。如果你掌握唔到嘅技巧嘅，你可以閂咗火先，嗯哼咁就得噶啦喎。 ，OK，嚇，最尾俾啲麻油， 2圈，搞掂啦，搞掂咯喎。嗯，好啦，我哋揭一揭佢，哇，得唔得？呢個賣相得，哇，完全掂啊 perfect 㗎嘛。哇得啊，喂，OK 喎呢個，冇得輸啦，係嘛？你好耐冇整啲菜咁靚仔啦，唔係嘛？我咁差嘅咩？上次幾個菜都冇咁靚仔，要呢個靚仔啊呢個，要求唔同啫。我哋今日介紹就懷舊嘅，簡簡單單嘅節海係。睇先，睇多次，睇多次。得啦，我整個匙羹先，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懷舊嘅，簡簡單單嘅海味扒節瓜鋪。得，好得嗱，各位老友記，嗱睇下，嗱呢個節瓜鋪有冇諗到以前個風味咧？回想咁咧，即係回味咁咧，有冇咧？好食，唔係啊，你睇下，啱啱好夠啦，係嘛？即係唔好太過即係佢冇生骨，係啊唔夠腍咧就會生骨啊嘛。係啊，依家食落去啱啱好，佢腍得嚟咧甘甜啊嘛。正啊，好甜啊，呢個好甜，嗯走先，食翻以前咧，食翻以前個味道出嚟，即係佢點講咧 ，Johnny，佢真係咧，唔係話食到啲味精嗰隻甜味，係食到啲真係咧瓜嗰隻甜味，係嘛？好正呢個，係啊 ，OK 嘅，呢個好正，係啊，好啊，你收佢先，好啦，下期見，拜拜好，拜拜，多謝大家。